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Fanny Shop 拍更新嘅 Gucci 啦，sales Gucci 啦。咁就首先買家須知先啦，係啦，睇啱呢，記住 cap 圖俾我啦，係啦，可以停一停睇一睇嘅，係啦。咁今次呢都係做包郵嘅活動啦，因為我得翻好少嘅隻，差唔多全部都係得翻一兩隻嘅啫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係啦。咁首先就係呢隻啦，超 soft 超慢回彈嘅，咁我得翻最後兩隻嘅啫。咁就30蚊一隻啦，係啦，全部都包郵噶啦，睇啱就快啲 WhatsApp 我啦。咁跟住就有啲 toast 啦，咁我得翻最後一隻嘅啫，咁就15蚊一塊啦，有呢個表情啦，呢隻啦，呢隻啦，係啦，同埋呢隻嘅，睇啱就盡快 cap 圖啦，15蚊一塊。賣晒冇噶啦，咁就呢隻嘅表情大賓啦，超 soft 啦，大家睇到超慢回彈嘅，係啦，12蚊一隻，有手掌咁大咯，係呢隻。咁就啲表情就隨機噶啦，係啦，睇啱就真係超抵啦，12蚊包郵，即係10蚊一隻，係啦，我唔理啦，照掉。咁呢啲都係12蚊一隻啦，包郵啦，超 soft 咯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係手掌咁大嘅，真係有，係啦，咁就睇啱盡快 cap 圖啦嚇。咁依兩隻呢，頭先係有人 WhatsApp，但係佢未覆我要唔要啦，咁我照 sell 住先啦。咁我就20蚊一隻嘅啫，得翻最後依兩隻，要就盡快 WhatsApp 我啦。咁呢隻冬甩啦，得翻最後一隻12蚊啦，係啦12蚊。拉拉年糕得翻最後兩個20蚊一隻。係啦，要就快啦，因為已經係斷貨噶啦，係啦，冇晒噶啦。咁龜包啦，得翻最後一隻黃色15蚊，泡芙最後一隻15蚊，漢堡包呢一隻得翻一隻啫，咁15蚊啦，係唔好理啦，15蚊。桃啦，最後一隻10蚊，RK 呢隻15蚊。Hello Kitty 啦，得翻呢幾隻嘅啫，22蚊啦，有呢隻 Bingo 啦，綠色，全